有冇到過浸光啊？咁多位食海鮮到浸光係咪？祖國嘅最南方，中國嘅紅土地係咪啊？OK， 即係呢幾條線路咧到浸光嘅，有3條嘅。咁你知唔知我哋呢條線路去邊度啊？江西啊，江西3日嘅啊，即係你如果唔知咧，是但揀個地方到時一有就好啦，O 唔 OK 啊？咁多位，OK 啊，肯定唔得係咪啊？OK， 自我介紹一下啦，我本人咧姓咩咧？姓阮嘅，名咧叫咩咧？叫光鵬，咁都係可以稱我為鵬鵬啊，小鵬仔啊，或者鵬鵬聲都得嘅啊，OK， 或者咧。呢度係170年歷史啊！神州共築中國夢啊！華夏同繪復興圖。上面振興中華上面啊，也掛着毛主席跟朱德頭像，寫着毛主席萬歲啊！所以這個建築哇！嚟到呢度好凍，我哋相信而家係得呢個8度9度，仲要落埋雨，真係一種濕凍，考能。好彩導遊琴日打咗個電話俾我先知原來呢度真係唔係講笑，真係3至6度，唔知係咪真嘅咧？哇！點知嚟到真係有啊！好彩着3件。呢度咧已經係江西嘅龍南嘅呢個客家古城，咁啊係投資咗幾個億落去啊！不過今日咧，哇！實在變天氣啊！琴日嘅香港都仲有成27、8度，今朝已經跌到落嚟咧20度喺香港啊！跟住一過到嚟咧，而家剩翻呢個，我諗得5度到啊！呢度真係覺得凍。睇房時間，哇！今次係點啊？99蚊領華去到邊度呢？今次遠啊，江西嘅龍南。我哋喺邊度啊？露台，講多次，99蚊喺江西龍南，並非購物團添，仲要係純玩團。哇！你睇下呢個係露台啊，跟住仲有裏邊呢，掃都。你在嗎？在呢。有沒有空調啊？空調還不支持這個操作。哦，沒有空調了嗎？有沒有空調的？哦，真係冇喎，個空調喺呢邊喎，自己喐喎，咁啊好啊，自己開暖氣啊，今日講都唔信啊，香港20度嚟到呢度咧，剩翻相信係得5度啊，而家隻手冰凍嘅，哇，好靚啊間房！你諗唔到有得浸浴缸添喎，仲要係好大好靚嘅浴缸，哇！你睇毛巾、浴袍，哇！呢間真係唔係3星4星啊，呢間真係始終5星嘅房啊！哇！聽日個早餐會係點嘅咧？真係聽日先知啊！哇！真係估佢唔到喎，真係〜睇房時間，哇！今次真係超出5官啊！點解呢？你睇下，呢度係廁所啊，沖涼房咁樣啊，但係呢個價錢係幾錢呢？呢間絕對係一間5星級嘅酒店房嚟㗎。個名啊衰啲，叫做老屋下，即係 old house 英文。你睇下。淨係睇啲毛巾已經知價晒啊！大細小全部齊晒，仲有咩啊？浴缸一個，仲要靚嗰隻啊！哇！茶色玻璃不得已啊！從呢一張地巾你就知道佢幾咁把炮啊！最厚嗰隻，哇！真係除咗香格里拉用過佢啊，喜來登用過佢都冇乜邊幾間用咁大張嘅呢個索水巾呢個呢就係
好大嘅衣櫃，仲喺另一邊咧有個夾萬嘅。哎呀，夾萬唔使睇啦嚇，照開俾你睇下。等你知我冇揾你笨。點解有夾萬咧？因為去呢度係有泳池嘅添，但係我哋嘅團費係99蚊。不過唔會去到游水啊！今日突然間變天啦，我而家着住3件衫啊，今日好似得5度，而家隻手都完全係冰冷嘅，仲要落住雨添出邊。咁啊呢度下面咧有雪櫃。好啦，睇房，哇！仲有外面有乜嘢啊？外面有超級大露台啊！仲有呢個掃到。你有什麼功能啊？酒店還沒有開通客房服務，如果你有需要，請撥打前台電話問問吧。你呢？有什麼功能啊？都係聽唔明我啲鹹唔淡普通話㗎啦。揾到呢檔啦，呢個係肉夾饃，哇！未見過咁嘅肉夾饃，成條嗰啲春卷咁樣嚇，捲埋咁出嚟，哇！3大條，真係吃不消啊！食佢16蚊咋？呢一個咧咁大碗嘅牛肉麵，係啊，雖然得幾塊嘅牛肉，賣10蚊啊，大佬你想點？係啊，跟住有另一隻係賣8蚊，係啊，再細啲。如果係要食咧，就仲有一個就係小嘅。唔係，仲有一個係加牛肉嘅16蚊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再叫咗咧係呢個水餃15皮，陣間見啦。大力金剛腿都係最中意飲呢個維他奶。剛才咧我哋呢一餐咧就食完啦。總共咧45皮最特別咧就係嗰個肉夾饃。佢係用呢個粉捲嘅方法捲咗出嚟，但係捲得嚟佢又脆得嚟又冇乜點落油，所以好值得幫襯呢家人，好過癮嘅一班青藏高原嘅朋友仔，吳叔食得幾開心，少食呢啲古靈精怪嘢啊！呢度就係我哋嘅酒店啊，老屋圍對面啦。咦，我哋上次咪住亞朵咯，係咪紅叔？記唔起啦已經。上次啫喎，啱啱跟廣東啊。亞朵我係記得啊，我係啊，但係呢一度咧真係唔知喎。咪就係呢度係龍欖，但係我哋上次咧又係凍到都唔敢出街，同埋上次個亞朵唔係呢間，我哋上次唔係住亞朵，上次住另一間唔知咩朵。上次嗰間好鬼偏僻啊，乜鬼都冇嘅周圍。好 ，Vivo 嘅睇房時間，Vivo 嘅睇房時間會係點咧？即係會有得 zoom 前 zoom 後啊，係立即 zoom 嘅，一 zoom 就 zoom 10倍、20倍咁樣去嘅，係嘛？樓下條街對面20倍嘅以外都知道對面發生緊咩事呢個就係 Vivo 嘅實力啊！好，咁我哋呢度呢，99蚊3日嘅團費，仲要係純玩團，竟然有個咁大嘅露台，哇！呢個露台都有呢個幾十尺啦，好少見咁闊嘅露台。好，跟住佢翻間房呢，哇！你睇下咁靚嘅梳化，咁靚嘅電視，仲可以一開即刻開到電視啊！仲有掃到。我在哦。有什麼功能啊？有什麼歌聽啊？做了什麼呢？你也可以試着換個說法。有什麼歌啊？奇遇歌，該歌曲僅支持試聽，打開 APP 開通會員後可暢享全曲。都唔知啱乜，犀利啊！哇！跟住咧，最緊要仲係咩啊？呢個有個浴室咧，外面呢條地筋已經係一個喜來登嘅級數啊！
香格里拉級數嘅超級厚嘅地巾啊！跟住之後咧，仲有咩咧？toilet 啦，好靚嘅 toilet， 跟住仲有哇，好靚嘅鏡不特止，超級大浴缸，真係估佢唔到咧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99蚊咁嘅享受2件浴袍老屋下酒店，真係佩服佩服，多謝邊個啊？多謝領華啦，仲有咧，多謝呢個江西市政府贊助咗我哋，應該每人2嚿水先可以咁抵玩啊！佩服佩服，哇！淨係呢個水龍頭啊，都可以夠我慢慢摸下啦。啲4合院咁樣咯，咁佢都有得租㗎，不過幾千蚊、幾萬蚊咁樣，可能就所以我哋呢間房都好靚嘅，哇！你睇下，呢個係個露台啫，幾靚真係真係估唔到。啲用料十足，真係媲美5星級嘅酒店。我好鍾意買呢一隻嘅，1蚊一排啊！如果係呢個趙一鳴。哇！係4邊牆啊！好，再嚟個揾班人出嚟舞龍。所以話完全改變你嘅五官啊！而家嘅中國嘅展覽館你睇下幾乾淨企理。你估以前呢個叫做客家民族展覽場，完全超出想像啊！尤其是我哋呢團嚟99蚊3日。住間好似5星嘅酒店食嘅早餐都係5星嘅，真係佩服佩服。蝕本生意咧就冇人做嘅，所以真係多謝江西市政府大力贊助。原來有啲咁先進嘅地方，你睇下。而家啲廁所又靚，真係佩服佩服。裏面咧就係影呢個腐竹，但係今日實在係落緊雨，所以咧都冇乜興趣周圍行啦。呢邊咧即係都係啲拍下婚禮嘅地方啊。咁啊，聽講有幾個風喺對面啊，但係你睇咁大霧。煙雨睇埋。哇！嚟到乾心小壽
乾森小鎮嘅天空之鏡，做乜好窒窒呢？因為太過凍，呢度應該係得5、6度，仲要今日咧落住毛毛細雨，啱啱先停咗雨，我一路都笠住個頭，真係好凍啊！呢鑊嘢係啊，真係香港突然間變天啊！28度，可能嗰邊係地震啦咁樣嚇。咁啊，搞到28度，今日啊，第2日啊，剩翻呢個18度，我哋過到嚟咧，剩翻8度，真係好勁。好彩係老婆提示咗，喂，凍喎，着夠衫去喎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攞呢一件啊灰色嘅咧過嚟啊，裏面再加件雪衫啊，咁啊基本上夠。咁啊最緊要仲係咩啊？呢條其實係冰巾嚟嘅，冰巾啊當頸巾一樣掂啊！仲有咧手襪帶埋啊，咁啊掂晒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亦都冇乜嘢好影。就係影呢啲天空之鏡。而家係晚上嘅11點3個字，咁我同阿紅叔咧就喺度食緊宵夜。咁啊呢個宵夜咧就係牛肉粥，幾錢咧？係58加10蚊，即係68。如果58咧，呢個細煲咧，哇大過手掌好多㗎。呢個細煲咧，如果係食皮蛋瘦肉粥咧，就係58。所以呢間係好抵。呢間位於邊度咧？就係對面啦。呢個叫做裕智酒店對面，咁啊，其實我離開我哋酒店都幾條街咁遠㗎。咁啊，剛才我同阿紅叔咧就終於咧就睇咗呢套叫咩？哪吒2有咩感想啊？啊，唔識睇啊！即係我就覺得哇，你收到好似差唔多200億喎，破晒全中國紀錄喎，就嚟破埋，好似已經一早破咗全世界嘅動畫紀錄喎。好似連啲戲嘅最強嘅紀錄都就嚟破埋喎！啊，但係我估唔到喎，呢套戲係由頭打到落尾，但係係啲動畫嚟㗎嘛。咁啊，亦都係好記得阿高志森講嗰句喎。呢套戲完全冇演員㗎喎，所以嚟講邊個演員去做唔係一個問題，而係要劇本好，動畫先畫得好，呢套嘢咪收。啊！真係睇 3D 呢度嘅戲飛係44蚊，咁就抵過香港啦，咁啊，亦都好好坐啊！今日又係同我鬆骨啊！咁啊，如果你玩呢啲鬆骨嘅椅咧，記得點咧？就係真係唔好俾錢啊！我上次咧俾咗錢鬆1個鐘頭，哇！跟住之後痛足1個禮拜，即係個背脊揞足1個禮拜咁咧就最好咧係點咧？當你坐夠差唔多1個鐘頭嘅時候咧，就壓一壓起個身，跟住之後咧坐翻落去，坐大力啲喎。咁張凳咧就會 sense 到你，好似係我離座喎，第2個人啊嘛。跟住再幫你揼一次。我今日總共揼咗3鑊，每次1分鐘啊，試玩啦，嗰啲叫。好，我就食粥喎嚇。剛才呢個啦，好抵食啊！羊肉串、牛肉串，20蚊20串喎。每樣咁啊，總共有40皮。咁啊，而家炒緊一個炒粉，因為有15皮。呢啲平民餐廳啊，平好多。哇！今次係俾雨追啊！啱啱又落咗一場比較大嘅雨啊！跟住大家想知道我哋有幾熱咧？唔係，係呢度有幾凍咧？睇下，出晒煙啊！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呢度應該而家又係啊，好似之前咁樣得個8度啊、6度、7度啊，應該同埋濕度高嚟㗎，誇張。咁啊，呢團都好誇張啊！99蚊3天純玩團，真係純玩。今次嘅領華係8中之一真係完全純啊！一個購物點都冇，除咗呢個
呢個叫咩啊？平時去下呢個油站放水嗰啲啊，嗰啲唔叫購物點啦，係嘛？咁啊真係完全冇購物點啊！咁啊好建議大家真係走下嚟呢一度啊，真係玩下，真係唔過分。咁啊今次特別啦，間酒店啊俾咗一間超級靚嘅我哋。正宗咧就應該住唔到嗰間靚酒店嘅。呢個師阿婆好好服務態度啊！相信係識聽廣東話嘅。即係我紅叔同佢講唔該，佢同佢講唔使嘅。呢個就係第二度冇得食啊！因為我哋今次喺江西龍南啊嘛。江西龍南炒粉啊，你冇啦啩？坐正喺江西龍南嗰度食，真係呼吸到呢度嘅空氣啊嘛！所以大家喺香港睇遊記係睇唔到呢啲，即係聞唔到嗰種味，食唔到嗰種味道嚇。咁今次呢個3日團可以講啲乜呢？就係去點解可以收咁平呢？99蚊。去3日，仲 upgrade 酒店住咗間好似5星嘅老屋啊！老咩屋啊？老屋子啊？係咪老屋？老屋子有咩好講呢？就係想講翻龍南呢，原來地理位置真係一啲都唔遠嘅。龍南真係一過咗河源就即刻到。大概4個零鐘頭已經可以到得到。所以唔好俾呢個江西嚇怕咗你嚇。江西係啊，江西原來唔係好遠。我都嫌自己好煩啊！講咗99蚊啊，講咗唔知有冇33次啊！好啦，唔理咁多，講翻俾你聽，大家玩親任何團都好，千祈唔好比較，唔好計較。自己玩到嘅團就要滿足，安於本分，真係嘅。去得玩旅行團已經喺呢個世界上最開心嘅一群人，非常之幸福，真係要感恩啊！有住喺香港呢個福地。